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阿 May 啊，哇！今日咧我就拍一個呢個非常之靚一級品正體嘅金琥珀啊！咁而家咧就應該係會掛又係3號風球啦。今日係幾多號啊？今日係3號，10月3號，係而家幾多風球啊？睇下先。但係而家3號風球啦，哇！佢成個天咧，都好似已經係黃昏咁樣啦，嚇冇曬太陽，灰蒙蒙，靠一少少嘅自然光之下，你睇呢個質素，因為可以適用天陰嘅話咧，冇陽光咧，我就適合拍一啲淺色嘅一啲嘅金嘅琥珀。咁呢個咧，我都喺立陶宛嗰度咧收翻嚟嘅。呢啲係高貨一級品嘅品質，而且咧呢啲係好難先揾得到，非常之難。佢係好大嘅，呢個好大，有啲咁大嘅，不過太大咧就唔係好適合我因為其實我想入嘅，不過咧佢嗰個價位非常之高啊。再大咧，佢又翻倍嘅嗰個價錢，翻2-3倍嘅價錢。咁呢一個咧都已經係我因為非常之靚，我真係唔收翻嚟唔得啦。如果咧即係呢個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捨得賣嘅。咁呢個咧可以係你可以去一套買，呢個已經係出咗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都要睇下你自己咩啦。我都唔捨得賣，可以自己一套，因為呢啲係非常難得去收翻嚟嘅，佢係正體嘅金嘅琥珀。咁我又過去先嚇，咁啊同一樣咧，我可以放大去俾大家睇下。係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正體嘅正體嚟㗎。咁呢啲直接咧都係喺立陶宛呢度咧去，我入咗幾條嘅高質量高貨嘅翻嚟。咁立陶宛呢間咧，我通常咧都係一啲高貨嘅水平嚟嘅。你見到我比較嗰個價錢咧，係絕對係1分價錢1分貨㗎，因為係個質量非常之好啊。有啲獨特嘅設計師，佢嗰啲比較獨特嘅設計師嘅。呢啲都係自己獨特嘅設計師比較多啲。我之前有一個好大，好似貓腳形咁樣一個黑烏木嘅，亦都係嗰個設計師導有。咁呢個咁嘅球啦呢個係自己立陶宛嘅設計，呢個非常之好啊！如果譬如話，喂，如果你揾緊咧嗰啲黃水晶去戴嘅話咧，我其實非常之建議咧，你就去買呢個金琥珀。佢嘅顏色佢自己係天然嘅顏色啦，仲有係輕嘅，佢係一啲都唔重嘅，係非常之輕嘅。佢係一個輕寶石嚟嘅，而且咧佢個寶石，佢金琥珀咧，佢呢啲係高貨一級品嘅話咧，佢嗰個寶石一級，你睇我暗晒㗎，我而家天，你見到如果聽到嘅話咧，係大雨啊，好大雨啊，跟住你嗰能見度咧非常之低，完全係見唔到對面山頭嗰啲，你都見到佢。我陽光唔充足之下。而家係白燈光嚟嘅，你見到個陰影就知，睇到個陰影啊！喺白燈光室內光啊，自然光得翻，直情冇咁滯啦，已經係好大雨。而家係去到嗰個晶體都係咁靚呢啲就係冇啦，已經係因為佢嘅展會嗰陣時候咧，真係俾人搶晒啦，已經係呢啲咁嘅質素以咁嘅質素，以咁嘅價錢，非常之平，非常之抵。咁咧，我仲有呢個手鏈。本來諗住啦，會唔會一套嘅？因為我都唔捨得分開佢哋。不過都係分開買啦。有陣時可能未必有啲人中意一套，但我自己覺得其實咁樣一套係非常之好。我呢個都係好靚，我呢個不過佢有少少一啲係唔係話好
靜睇嘅，咁但係咧佢都好靚，所以我就自己要咗呢條，我都好想自己要嘅。咁呢個咧係大珠咧，我睇下佢嘅 size 嘅話咧，係13至16嘅。咁佢一個大嘅攬珠啦，大嘅攬珠佢有少少扁身咁樣嘅，12。呢個咧係12mm，我睇，因為佢咧係一粒攬珠咁樣嘛，係咪？咁我攞咧就攞呢一個位置嘅，咁最細呢一粒咧，我睇下邊粒，12.5嘅，最橫呢個12.5啦。咁咧去到主珠嗰頭咧，呢一個位置係19mm嘅嚇。咁我歐式咧都中意去塔狀嘅，我都中意嘅塔狀頸鏈嘅嚇。咁長度呢頭咧係有50 cm 嘅，鎖骨鏈再長啲嘅長頸鏈甚至乎如果你話我平時我唔戴呢啲嘅，但係呢啲嘅收藏，你非常之呢啲咪點啊？你冇揾唔到啦，好難先揾得到呢啲我嚟收藏，即係一流啊，一級品嚟啊大，同埋咧你收藏咧一定要收一啲大嘅呢個大啦，同埋咧你嗰個少有，好難得，非常之難得。鑽切面全部都正體嘅，正體嘅，bling bling 閃嘅，即係有啲想自己留翻。啱啱好呢又有一 set 咁樣，而家乾嗱，一個乾翻少少啦，個天啱啱灑完一陣大雨，而家乾翻少少啦，有自然光之下，你見啦。鏡頭嘅變化，自然光之下咧，你帶出街嘅感覺就係 bling bling 閃嘅，非常之靚，非常之靚。我呢個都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呢，請你先訂閱。訂閱咗之後呢，我出片呢，佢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，但係呢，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。咁呢，跟住呢，你可以撳呢個影片，係啦，撳影片，影片呢就會好多，你可以去睇噶啦，睇任何一個。好，然之後點入去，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呢？因為通常 YouTube 呢，佢嘅設定呢都係100幾至200幾嘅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咧，就睇畫質畫質嗰頭進階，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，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4K 嘅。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、你嘅電腦啦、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？唔緊要噶，你剔翻去，你有720或者1080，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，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，係咪應該大家都知噶啦嚇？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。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噶啦嚇，然後再推褪後向左點2點，佢就會褪後噶啦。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，佢就會向前噶啦。好，當你縮翻個畫面呢，點翻出翻去呢一頭，出翻去呢一頭。好，跟住回翻去，咁呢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，繼續往下碌噶啦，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May 啊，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 channel 呢就不設留言嘅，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呢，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， 仲有呢個 IG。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查詢嘅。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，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，就睇實物購買嘅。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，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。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。如果咧對購物咧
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。仲有要開埋個通知小鈴鐺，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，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多謝支持。呢條咧就係我租用寄賣格仔鋪嘅地址，歡迎前來看實物挑選啦。多謝你睇到尾啊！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，就分享我嘅遊記嘅，咁咧就係睇呢頭 May Show 係啦，就係呢頭啦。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，請過去訂閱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媽咪啊，平啊，其實佢做緊嘢嘅時候咧，就陪住我做嘢嘅啦，佢哋咧，乖下。